大家好，我係 Kelvin。由於香港嘅罪案越嚟越嚴重，騙案橫生，保安局局長講，1至10月每日超過100宗騙案，增幅超過50%。講估係咁就好啦。CC 工作室懇請大家盡量提高警覺，保障自己嘅私隱財產，唔好俾啲匪徒有機可乘，唔好再加重政府嘅負擔。Patreon 馬上轉私隱設定，電郵、社交媒體更換密碼。如果你認為你任何一個賬戶有風險，直情成個鏟咗佢，包括 WhatsApp、Signal、IG、TG 等等，盡快將所有資金調離危險嘅地方。你對我哋嘅支持重要，但你哋嘅安全更加重要。盡我哋嘅公民責任，打擊全香港最大嘅犯罪集團，人人有責。走出去，放眼世界，增長見聞，唔好做井底之蛙。你想原地踏步，定係屢創新高？逢星期二兩台聯播，笑談中國經濟，有我 Kelvin 同埋堅尼地正經馮智政。好，各位網友觀眾大家好啦，又嚟到經濟 KFC 時間，咁啊又係有博士 KC 博士喺度，亦都有馮同學非常之準時進場嘅，我哋俾開心啦！你又唔識我，你恰我嘅啫，你同我先去識我嘅喎，係咪？你博士係乖乖地嘅喎，係咪先？啊，呢啲叫欺善怕惡，唔係恰你。不過個問題就係咁啱嗰日喺室外啫，我諗住出邊陽光好，係咪先？咁但係博士唔得噶嘛，博士我記得博士有講過啊嘛，隔離背景啊有啲女仔聲啊，博士都聽到啊，隻耳幾靈敏啊，大佬。哇！呢句好，呢句我記得上兩三集你都係喺條街做嘅。咪所以咪就我喺係做完嗰一集之後，我哋咪翻嚟咯，真係啊！係喎，我上個禮拜係喎，另一個節目遲到喎，係喎，OK，好啦，嗱咁就今日嘅話題，我要坦誠咧，我今日咧其實就冇，我今朝就做睇完阿博士 send 俾我條片咧，咁我就定咗個 topic 啦。咁但係我成個晏晝，結果我都係冇做功課，點解咧？掛住睇呢個奧巴馬政變啊，哇，好好睇啊！我真係想轉 topic 嘅，但係真係好似同經濟扯唔埋，係所以本來真係好想講咁樣。好嗱，咁啊，我哋咧就唔好講呢個話題住，相信好多，同埋等埋幾日睇下會唔會發酵到先啦。嗱，今日嘅話題咧就真係充滿咗人生嘅智慧同埋哲理啊。OK。咁啊，話説咧就博士 share 咗一條片啦，咁樣啊，其實都開心嘅。其實見到都好多呢啲廣東話嘅讀書相關嘅節目啦，即係當然係最強勁，當然係馮同學嘅正讀班呢啲，大家都知道啦。咁但係咧，其實都係有好多其他嘅頻道嘅，好多有台啊。咁啊，其中有一個咧就叫 Alter 讀書會咁樣，咁佢係分享咗一本書咧，就係一個億萬富翁咧 Bill Perkins 寫本書就叫 Die with Zero。即係，我睇咗呢本書，就叫做咁，你有冇講過？冇，有我冇講。你係喺佢講之前睇定講之後睇嘅？梗係你講 Alter 唔係講之前睇嘅呢本書，佢一本書其實係講緊話幾好噶嘛，即係佢點樣計算你人生，但其實嗰啲人生大道理嚟嘅咋，即係好基本就係因為你嘅體力會越嚟越減，跟住然後又要講你個存款，你去到後期你有存款都冇嘢好做，咁不如你重新規劃過你嘅使用方法，然之後就死嘅時候就存款係0咧，咁你基本上就過一個完美人生。咁樣介紹本書嘅，即係講完人哋好似唔知以前睇邊套戲邊鬼個都講過佢嘛，最好瞓成嗰日就一個仙都使晒啊嘛。係啊，即係呢個咪就係蔡瀾嘅人生觀咯。其中有蔡瀾喺呢一個嘅訪問入邊有講過嘅，佢係話佢唔想儲咗大量錢留翻出嚟，所以佢臨死之前想使晒所有錢。其實以佢嚟講啊，最好剩翻屁股債着數啲。哦，咁又有啲唔負責任嘅，同埋可能會後人會俾人追啊嘛，都唔係咁好嘅，所以咧就真係中庸之道啱噶啦。不過阿蔡生其實即係之前嗰啲訪問成日撈翻出嚟啦，都係好偉大嘅。即係譬如有人問佢：喂，而家點睇個躺平嘅現象啊？咁躺平應該躺平。喂，咁啊係喎，喂咁係喎，即係以蔡瀾嗰個角度，你睇係躺平啫，我睇係嘆世界啊嘛，係咪咁樣啊？咁呢個好啦，我哋睇翻呢本書頭先。我撞過佢一次啊！有一次喺天香樓食飯咧，佢喺隔離台。佢識唔識嚟㗎？算唔算係認識㗎？
唔係天香樓間開咗㗎。哦佢雖然話即係唔係好大嘅啫，但係佢一台，我啱啱喺正隔離嗰台，不過有個嗰啲屏幕間開咗。哦，但係你哋唔識嘅，即係唔算認識嘅。我知佢喺度，我唔知佢知唔知我喺度啊。OK。咁我見財神嚟㗎，咦？你咪末日博士？喂，末日啊，飲杯啦咁樣，又未係咁樣。冇 OK， 嗱講翻本書，咁咧就馮同學好不屑啊。OK， 就覺得大道理都係咁樣嘅，唔可以咁樣嘅。唔係，因為我買咗呢本書，我係好彩，我係用咩買就我係用呢一個嘅即係電子書嗰啲係嘛？電子書買，所以平少少。但係其實本書又唔係差得咁緊要嘅，因為你睇完有好多反思嘅，咁但係就總之最後結論就係你嘅錢唔使嘅就唔係錢咯，即係佢差不多嘅意思就係。唔係睇時睇書。其實呢啲係幾美國佬嗰啲 style 嘅諗嘢方法。係同意。即係佢哋真係好緊要消費咁樣，儲錢 money 唔係會俾到你 utility 嘅 money in the utility 嗰個 model 其實係 for transaction 嘅，唔係 for 你即係揸得錢多會開心。但係你華人啊唔係喎，華人真係要積累好多嘢，好多時講緊係唔係俾為自己咧，為俾下一代啊咁樣啦。係呢個唔係，同埋要再回覆翻阿馮同學咧，就係即係有時睇書咧，好睇個意境同埋狀態嘅。可能你嗰時候個狀態唔知你即係心情唔好啦。嗱，去到你而家，你已經成為咗一方之雄，係咪？可能家財萬貫。嗱，你呢個時候睇咧，又有意義好多啦，係咪先？即係你儲咁多錢做咩咧？係咪？嗱，呢本書就叫 Die with Zero， 即係死剩一個崩都冇啦。即係逐啲講，即係話咁係咯，加人工咧又係嗰句。嗱，所以啦，我就唔使加，唔應該為錢。咁樣，好啦，為我講，大家都意見。嗱，我講埋先。嗱，佢分咗幾個 point 嘅，即係第一咧就係話，即係簡單講都係對錢嘅反思啦。即係錢為何物咧？嗱，我明白嘅，正常大部分讀者咧，包括我都係咧，有時睇到呢啲咁嘅人生道理都話，你及你億萬富翁，你梗係講呢啲咁嘅嘢啦。我哋而家就要為口奔馳啊嘛，咁樣聽埋先。我哋 living with zero 嘛，大佬。聽埋先。嗱，咁佢就咁講嘅。其實都幾陀飛輪嘅首歌嘅嗰個 feel 啦咁樣，咁佢講幾樣嘢。嗱，第一佢就話咧，提出一個論點就叫 memory dividend， 就係一個記憶嘅紅利。佢話你買件嘢翻嚟，咁你擺度，咁咪冇擺度咪擺度咯。喂，唔係喎，你做一個有經歷係嘛，難忘嘅事。譬如話我哋做一個節目叫 KFC， 哇，即係可以講流傳萬世嚇，好開心啊！即係嗰時同阿博士張基峰講做節目好開心。咁啊呢個呢，就係你要不斷咁樣去有一個收入紅利嘅咁樣。好啦，咁啊第二啦，佢就話呢資源呢，除咗錢呢，就呢啲大家都學噶啦，即係時間同埋健康好重要，係人都知啦咁樣。咁呢，但係佢有個 point 幾得意，佢話有啲嘢呢，即係你年紀大咗呢，就未必即到時想再做係咪話我等退休先做嗱？到時啊你未必做到，咁啊提出呢個 point。咁由第四呢，就頭先兩位都講啦，就係有冇咁你留應該幾時同埋留啲咩資產俾啲下一代呢？咁樣。咁我又覺得即係值得傾嘅。何況呢，我哋之前呢咪提及過幾個 topic，譬如話富二代、富三代呢個 topic 呢。咁然後又對比翻頭先博士講，譬如話外國。即係或者美國或者同你亞洲咁樣，哇！又呢個咁嘅睇法又幾得意喎！即係亞洲係咪比較居安思危啲？即係好多呢啲相關留俾下一代嘅啲講法噶嘛？即係譬如話買股票都係啦，係咪？我留翻俾個孫嘅咁樣。我諗呢個真係好偉大。即係我冇聽過個股票一個哲學係留翻俾個孫啦咁樣。咁但係其實又即係，但係你某程度上就話偉大，另一個角度睇又可能係一種自私嚟嘅喎。你見到嗰啲亞洲即係或者華人咧嗰種咁嘅習性，譬如我自己起家咗，有一個品牌，有一個招牌，有一盤生意，咁你又要你仔繼續同你做，你啲孫繼續同你做嘅，都要同你做你嘅生意。係。其實咁係某程度上都幾自私嘅，即係每一個人佢有佢自己個獨特嘅個性嗰個發展嘅方向，何況你而家個世界變得咁快，即係你翻去100年、200年前就話，差唔多啫，隔100年、隔200年都分別唔係好大。而家唔係啊嘛，隔10年都差好遠啦。個世代變得咁快嘅時候，如果你下下話將自己嘅嘢要套落下邊嗰一代，其實係好點講？你限制咗佢哋個發展咯。我哋一見到有啲所謂第二代啦、二世祖啦。其實佢都唔啱搞地產嘅，佢明明係一個藝術人，你個搞地產咪搞落鑊鋪，係咪先？唔係佢嘅錯嚟嘅，佢由細到大已經係有好嘅良好嘅教育，即係你諗下喺出邊讀好書、讀靚學、讀好嘅學校，係嘛？即我唔會話佢差嘅，但係佢唔啱做呢樣嘢，唔 fit 啊嘛。佢唔 fit 做呢樣嘢嘅時候，你老豆就係剩呢盤嘢俾佢，咁
點啫係嘛，都唔啱佢做。嗯所以你淨資產就係嘅，你淨一盤資產就係你話成倉股票喎咁樣，哇！你個仔根本都 manage 唔到，咁你揦住佢做乜嘢係咪？喂，但呢個呢，我覺得有可能會另一個即係比較經濟學嘅問題，我哋可能會講咗先喎。因為我哋第一樣嘢呢，就係頭先你講話老豆傳仔啦，呢個係一個代同一個代嘅問題。我哋因為原來我哋去就發覺呢，原來我哋睇經濟學其中一個睇條 time series 呢，本身係由零去到無限噶嘛，即係 time zero 可以去到無限。但係人嘅生命有限噶嘛，即係我哋係 time 一去到 t 等於100就可能瓜柴咁樣噶啦嘛。經濟學會唔會出現咗一個情況，就係我哋其實嗰條 timeline 唔應該係由 T0 去到 T 無限，係應該 finite 咗佢嘅咧？有啊，有呢啲 model 噶。另一個 class 嘅 model 就唔係呢種infinite horizon 嘅 model，呢叫 infinite horizon model 啊嘛。嗰種叫做 overlapping generation model，一代一代，每一代人可能T 係2格嘅，咁你有一格或者 T 係3格嘅，你有一格係同下一代有同上一代搭住嘅咁樣咯。咁你變咗你一代可能你譬如 T 係由一個係012，一個係123，一個234咁樣，即係咁樣一路褪住嚟搭住行，會㗎，有呢個 model。呢啲 model 出嚟嗰個 implication 同 infinite horizon 有少少唔同，因為佢 discrete 嘅，佢 discrete 嘅 solve 嗰陣時會有啲濕滯有啲棘手嘅，所以好多 econ model 唔中意 solve 呢一款嘅。但我最初學 monetary theory 咧，我就係學呢款嘅。OGL 嘅 overlapping generation OGL model 學呢種咧就變咗你有啲位，因為佢一嚿嚿咁樣斷開晒咧，唔係咁好 soft。但係佢得出嚟嘅 implication overall 嚟講咧，同 infinite horizon 嗰就差唔多嘅。點解當初會咁樣斷續嘅？即係扯開咗，好好奇。即係你話喺 monetary theory， 即係比較實際去反映嗰個客觀，唔係。佢 monetary theory 嗰本書佢係用呢個 model 啫，但係呢個 model 唔係淨係限於用喺 monetary theory，而係用喺所有嘢得嘅。理論上乜嘢得嘅。不過咁啱嗰本書係中意用呢隻 model，咁但係一般嚟講，你而家大部分嘅書都唔用嘅。你好少見到嘅。即係背景係，但係我學過唔同代咁。我唔知嗱，我呢個我就唔識嘅呢個。即係咪即係譬如話80年代嗰個通脹又唔同，所以嗰條你又要即係條 curve 又唔同，咁90年代又唔同，係咁樣用法。大部分嘅 economic implications， 譬如咩 Tobin Q 啊，嗰啲 dynamic inefficiency 啊 ，allocative inefficiency 嗰啲冚唪唥佢都 generate 到嘅。OGL 係做得到嘅嗰啲 model， 但係即係唔係咁好處理咯。OK， 呢個頭先咁，我哋去翻嗰個即係為 legacy 呢一樣嘢嗰度啦，咁樣咁啊嗱，除非就即係嗰個下一代好想接替呢盤生意咁樣，咁但係通常我哋發覺其實都想接替嗰啲資產多過想接替嗰盤生意啦。如果你真係去到營運嘅話咧，我哋之前都談及過，第一樣嘢可能佢都唔熟嗰樣嘢。係嘛？又或者博士講，都時代都唔同咗。喂，即係咁講，你10幾年前你接手一盤地產王國，喂咁係人都上啦。我諗全香港700萬，都可能有698萬上啦，係咪先？咁但係你我俾你都搞唔掂。講真，你好多人個心態咧，其實就係一個保障生活嘅。你留層樓俾啲細路，即係有個殼咁，或者留一啲資產夠食夠住。咁嗱，你咁俾佢又係咪真係最好咧？咁你俾咗佢，佢又唔做噶咯。即係 moral hazard 咯，係嘛？係老豆剩翻，咁仔唔使打工啦，可以攤你就唔使乜都唔使做啦，淨係滾女得啦，淨係吸毒得啦。即係其實你好多二世祖咪咁樣，即係敗家啫嘛。所以富不過3代就係咁嘅意思咯。咁你其實你教下一代應該係教佢授之以漁啊嘛，即係不如授佢去教捉魚啊嘛。你其實係應該係教佢去揾食，就唔係留俾佢啊嘛。咁呢啲其實而家你見點解巴菲特捐鬼晒啲錢都係咁解啫？係，即係佢都知道其實如果你啲下一代個 objective 同你唔同，佢即係大家人生觀唔同啊嘛。有啲人生觀係揾好多錢，有啲人生觀唔係好想揾好多錢。不過我想譬如我想做科學家，我想做藝術家，咁唔需要好多錢㗎。係咪？你俾咁多錢做咩啫？我仲要管理嗰嚿錢，嘥時間，即係根本你阻住佢嘅人生咯。咁所以其實即係，但係如果大家人生唔係淨係為錢嘅，就係個角度唔同，個方向唔同。錢唔係唯一一樣嘢，
係俾咗所有嘢你嘅話，咁其實老實講又係嘅喎。你俾咁多錢其實都係一個負累嚟咯。啲夠用就 O K 咯，但係太多其實又係一個問題。你點搞嘅？點管佢？你管佢都要花精神時間，都要揾 team 人去揾間公司去管嘅嘛。係我近即係睇嗰本，即係我睇咗另外一本巴菲特嘅書，講咗人生咧，就好得意嘅即係好通常巴菲特一定係講買股票嘛。呢本講咗人生，就係博士講，即係佢3個仔女而家都好大啦，都70-80歲，巴菲特90幾歲。好啦，但好過癮，一個咧就真係搞農務嘅，好中意耕作嘅；一個咧就都幾出名、幾成功嘅音樂家、藝術家啦。一個就專搞慈善、搞教育嘅咁樣。佢喺本股東信裏邊咧，就好似博士所講，就係話：喂，我俾一堆資產佢。佢都未喂，第一呢個不負責任，可能對股東不負責任。你點解佢一定會識呢？係咪先？咁同埋佢又係咪一定有興趣做呢樣嘢呢？咁樣咁所以呢，佢最尾係應該全部捐晒 trust，即係嗰3個仔女就夠食夠就算數啦，即係咁樣樣。咁呢個就我唔係話咁樣一定要咁樣做，而係哇就真係好大嘅對比。即係我就覺得都好佩服嘅呢樣嘢。何況你唔係講緊少錢喎，大佬，你身家係你個眼光如果遠啲呢，咁樣反而對佢3個仔女係好嘅。好過俾晒佢，你俾晒佢咁點咧？即係佢又做唔到佢自己想做嘅嘢，佢揦住你呢嚿嘢，佢又毀咗佢自己人生。係，但係你頭先講個所謂嘅俾佢救食咧，即係巴菲特嘅救食就唔係我哋嘅救食嚟嘅。哦，唔係喎，即係佢可能咁係巴菲特食漢堡包飲可樂啫嘛，係相對容易嘅。巴菲特嘅救食，即係比同富豪差好遠咯，係咪先？即係富豪係冇錯。咁但係呢一個咧，其實就喺美國，其實近年興咗一樣嘢，就係話我哋有陣時有一個其中一個講法就叫 Die with Zero 啦，就係呢本書。呢本書好耐㗎啦，其實。另外而家有個新嘅講法咧，就叫 Trust Fund Baby 啊嘛，唔知即係有冇聽過咧 ？Trust Fund Baby 就係究竟呢個咧就係啲女性擇偶條件其中一個好出名嘅講法嚟嘅，就係你想要一個咩男人咧，咁就係一個 Trust Fund 嘅男人。Trust Fund Baby 咧就係你個丈夫或者你個伴侶咧，其實係有一個家族基金，每個月定期俾夠錢佢衣食無憂嘅。咁呢一個咧就叫做 Trust Fund 嘅人啦，咁樣。咁但係嗰嚿錢係可大可小嘅，即係你每個月俾1萬蚊佢補貼下，又叫做即係 Trust Fund Baby 啊。有一啲就可能巴菲特咁樣每個月俾100萬佢，咁就係呢啲叫 Trust Fund 嘅咁樣。咁即係其實咧呢啲係一啲人嗰啲怪嘅哲學嚟嘅，即係人就想懶嘅，想一勞永逸嘅。呢啲係啲懶人嘅基金啦，簡單講就係。咁但係你咁樣縱壞你啲細路，縱壞你下一代。個個都懶晒，唔肯喐，好食懶飛咧。其實咁樣咪好事嘅，我都好懷疑。係啊，我都懷疑個配偶係咪真係會中，即係我唔敢拗啦，係咪先？咁你話有啲女士，我 OK 㗎。如果有人有 Trust Fund Baby 俾我 OK 㗎。即係每人唔同啦，係咪先？但係即係我會懷疑就即係又明白嘅，即係有啲。冇話一定女士，男女都係嘅。咁希望對方嘅條件好好，咁啊好好嘅豐裕嘅物質生活。咁但係問題就係咁即係佢睇佢倚唔倚重上進拼搏呢樣嘢咯，係嘛？即係我比較保守啲嘅。我覺得佢冇話佢唔拼搏嘅，佢話佢就係你拼搏極，你都可唔可以每個月有翻2-3萬至5萬蚊收入咁樣啫，咁樣。即係你可以搏輸晒。但係呢啲好吊詭嘅。如果你本身係拼搏嘅話，其實你自然就有錢翻㗎啦。我唔知係咪2、3、4、5萬啦，但係即係總之你肯拼搏嘅照計就有嘅。今時今日你又唔喺非洲，非洲可能唔係咁你俾到個分我諗就唔止2、3、4萬啩。不過呢個我都唔敢講。嗱呢個其實講緊話佢點樣得嗰個財富嗰樣嘢啦。嗱咁得到又點咧？嗱其實我哋不如去翻本書，我認為佢應該想講就係話你要啲錢嚟我嚟做啲咩咧咁樣嚇。咁佢就話。喂，你到你死嘅時候啦，你好多錢啦咁樣，但係如果可能你純粹齋埋頭苦幹嘅咁樣，咁其實係咪有意義呢？佢撇嗱，因為呢個唔係真理嚟嘅，即係佢咁睇啫，佢嘅世界觀咁睇，咁佢認為就唔係我呢就要啲錢呢，就係中意有好多嘅經歷。我係想有好多嘅回憶，就咁樣樣。阿博士突然間 send 呢條片，你係咪有啲即係感受咧？係嘛，即係覺得，我都係冇揾咁多錢啦。其實唔係冇嘅，我睇完我幾過癮嘅就會俾你。哎呀，我未必有好強感受嘅。你今次揦嘢添。係啦，OK。唔係，但係呢啲咁嘅講法咧，雖然就陳腔濫調比較舊，但係有時間唔中你攞翻出嚟睇一睇。即係 recall 啊 remind 下自己，其實又冇壞嘅。因為始終你喺一個追逐錢嘅遊戲之間，咁你問攞咁多錢嚟做咩咧？即係比較你，其實老實講，而家你冇話香港啦，我哋呢一代或者好多我哋身邊啲人，其實生活真係唔係太大問題嘅。
佢好多時嗰啲擔憂都係啊有啲無謂嘅，即係諗到20年、30年、40年、50年後啫，你諗遠把咩？即係你諗掂眼前嗰20-30日先啦，即係跟住嗰排你都未搞掂，即係有好多呢啲，我會話無謂嘅嘢就嘥咗你嘅時間，你要揾錢啦，同揾錢啦，嘥咗你啲時間精神。咁你嘅人生其實你 maximize 啲乜嘢咧？係，乜嘢咧？究竟乜嘢先係你嘅目標咧？係咪淨係錢咧？跟住錢係代用券嚟嘅，錢你再換啲乜嘢嘢咧？咁你錢其實剩翻俾乜嘢嘢咧？我見好多人都係得啲貓貓狗狗冇細路嘅喎，咁你有咁多錢嚟做咩咧？即係我真係好拗頭咯。貓貓嗰個唔一定關錢事嘅。要澄清翻先。喂，咁你太多，你剩翻一定有剩㗎啦，我估計都。咁好多人都一定有剩，跟住嚟做乜嘢咧？咁多錢？即係即係第一件事，成日買 QQQ 定 SQQQ， 即係你買嚟買去都係呢啲。你做咩啫？你咩針對馮東？你唔好理佢啦。係咯，我買呢啲係咪先？我哋好過養貓係咪先？我唔係冇錢養貓。呢個咧，即係如果你用我哋即係講 utility of money kind of 少少似 utility function 啦，即係話你一錢係即係假設你要工作係咪 ？Money enter into utility 係呢個 transaction 嘅啫。你其實係買緊一種銀箱，即係買緊一個保障，即係買緊一個低啲嘅銀箱。其實你買呢樣嘢啊嘛。講穿咗就係。嗱，呢個同嗰個背景有冇關啊？因為呢個牽涉幾樣嘢，就係你幾願意工作，即係當幾願意揾錢。我哋先 assume 工作就等於揾到錢先啦。咁你有啲可以好工作都揾唔到錢，咁唔好即係。喂，我哋上一代有呢啲心態，我理解，因為佢哋打過仗。係㗎。佢哋打過仗，真係一打仗咩都冇晒嘅，命都冇嘅。佢哋經歷過呢啲日子。咁我哋再上半代上嗰啲我都理解，因為窮過，真係窮得好交關。今時間冇㗎，大佬。你話香港幾差都好，你而家出嚟都有幾多好窮啫？講真都唔會好窮得去邊度啦。即係你今時今日你話住劏房住到好窮嗰啲，即係攞翻我哋幾廿年前嘅制度睇，其實都係咁啫，有幾窮啫。即係。但係你講到呢一度咧，其實我哋而家係講一個，即係頭先你講個問題就係好有趣啦，就係話究竟嚿錢係 money 係代表咩意思咧？咁你如果你睇 utility function，佢可能使咗佢就換咗啲嘢翻嚟啦，換咗開心翻嚟啦。呢本書咧其實佢有個好大嘅特色嘅，佢就話咧有一樣嘢，嗰個頭先你講嗰個記憶股息嗰個位喺邊度咧？就係如果你嗰個記憶係越早確立嘅話咧，因為你會記一世噶嘛，即係假設你冇腦退化啦，咁你有幾耐去記幾耐嘅話咧，其實你 generate 嗰個 spending 咧就唔應該係話你今日開心咗，就係你應該係會一世都開心嘅，因為你買完嗰刻，譬如你去過旅行，咁你可能10年後都會去講翻你嗰次旅行，咁所以咧你呢個咁樣嘅spending 嗰個 utility 咧係延續落去嘅。經濟學上有冇個咁樣嘅理解？其實我可以 generalize 佢講嘅嘢，佢講嘅嘢就係活好每一日。不過活好每一日係咪即係下下啲記憶都係要錢買翻嚟咧？嗱，我係有啲保留。係嘅。你活好每一刻，活好每一刻，唔等於你每一刻都要買一啲記憶翻嚟嘅喎。係嘅。即係你嘅記憶唔一定要有透過錢去買翻嚟嘅。係。反而就係話你當然啦，你活好每一刻，你嘅機會成本就係你少咗一刻去揾錢。嗱，呢個有可能嘅。你話如果你揾錢唔係活得好嘅話，咁如果你去揾錢就活得唔好啦。咁但係你活得好嘅話，你可能冇咗，你犧牲咗個時間去揾錢。但呢個有大，咁你係真係揾呢個有個大 assumption 咧。其實我自己就覺得有多個可能性嘅，即係好似我哋條 function 已經變咗做就係話，我啲時間去晒工作，咁我就少咗時間去經歷啦。我估佢嘅意思係經歷或者係叫做去。咁都係呢個的確，工作好難分身走去經歷，除非嗰個工作你真係寓工作於娛樂啦，有係啦，不過唔係太多，唔係太多。嗱，我就係啦，而家就係寓工作於娛樂。大部分人都唔得㗎嘛。唔係咁，我哋係嘅感恩我哋。但嗱呢度又去到我哋另一個 topic 有一集咧講 slasher 嗰度，即係我覺得個市場係湧現咗啲 slasher，其實係搭緊嘅呢本書就係話，我哋全部都衣食無憂啦咁樣樣。咁我再辛苦啲，喂，我可能唔係揾到揾到20%好冇嚟啦。你 OT 又未必多好多工作，亦都未必多好多生意。喂，反而就係我當我將份工作100變成50，另一個50咧，我揾多個即係餓唔死啦。另外50，我做一啲 explore 嘅嘢，而嗰樣嘢可能係甚至工作機會。譬如最簡單就譬如 KOL 咁假設啦，係咪將佢啲見聞啊變成節目啊變演啊 monetize 到啊咁樣樣？喂，咁樣就變成其實即
即係個出發點就係我揾咗一份我中意工作先。只不過就係我諗呢個工作入邊，我點樣揾到嚿錢？嗰嚿錢其實未必少過我齋即係傳統上邊嘅，淨係諗住揾錢。咁我覺得呢個其實，所以你用你呢個角度睇咧，今時今日啲後生可能係做緊啲 optimal 嘅嘢。係啊，係啊。咁啊，應該人類係做緊好多人都係做緊 optimal 嘅嘢，因為佢覺得佢開。你信個 market 大佬，唔通個個都錯嘅？唔通個個後生都有病嘅咩？冇可能啫係嘛？係咪先？啱。或者係咯，個 market 話俾你知就係咁樣，但係你嘅觀點角度唔同，你用上一代嘅眼光去睇，就覺得而家呢一代有病，跟住又話 Q 佢哋，跟住阿蔡神話俾你知唔係啊，呢班係 OK 嘅。係，冇錯，係啊。但呢一度咧，我哋點樣去理解呢件事啊？即係如果我哋真係出現咗頭先你講話活好每一天啊，記憶都係有價值啊。咁但係喺我哋成個經濟嗰個 utilization 嗰個計算上面，我哋冇做到呢一個咁樣嘅 assumption 落去噶嘛。我哋就係你 spend 咗幾多錢，我就 exactly 我就當你已經 enjoy 咗幾多快樂噶嘛。如果我哋咁樣計嘅話，咁我哋謙虛啲咯，作為一個經濟佬，要承認經濟唔係解決所有問題嘅一門科學。或者一門學科，佢都未必係科學。佢既然解決唔到嘅時候，你擺唔到個目標嘅函數落去，咁你唔好強加於，即係當你係計緊經濟數嗰陣時，你先用。唔係嘅時候，你討論緊一個人生目標嘅時候，冇必要強行去用呢樣嘢。亦咁再睇翻轉頭講，你作為一個人生通盤嘅考慮，你冇必要淨係從經濟或者錢嘅角度去考慮你嘅人生。應該要闊啲，咁樣先至係最 optimize 嘅人生，就唔係淨係話，我點樣 optimize 揾幾多錢，幾耐之內要使幾多錢，其實都唔係純粹揾錢同使錢嘅問題，再闊好多嘅。我無論有錢或冇錢好咧，即係點樣活好，即係每人有自己嘅意義啦。呢個都係一個，我覺得都係一個香港有好多唔開心嘅打工，即係點樣講咧？好多唔開心嘅 employees 啊，OK。可能係一個方向，我希望能夠係其中一個解決方向啦，即係我覺得香港呢幾十年嚟嗰條 formula 咧，即係嗰條成功 formula 或者叫揾錢 formula，實在太得香港有啦，就係有個 factor 就叫買樓。咁所以任何其他講嘅嘢都喺香港都好似即係好似要扭曲。呢條 formula 好似而家唔係好係啦，嗱。即係嗱，我咁樣講有啲持樓或者負資產咧會好唔想聽嘅，咁但係既然個事實就可能如果樓價即係叫做落翻嚟嘅話，可能其實係先係正常翻少少，因為以前嗰條 formula 就係你幾叻都好，你冇樓咧就基本上你都唔係好成功，係嘛？你咩人都好，你有層樓升個值嘅話咧，你都係人生勝利組咁樣。咁咪講，其實呢種都係出於人嘅不安，過分追求穩定，過分追求要降低不確定，都係出於呢種諗法。你點解要有樓咧？你驚冇個地盤，冇個 anchor 你自己嘅位置。但係假使你係 floating 嘅，呢度唔住第度咯，即係呢個唔租俾你租第度咯，第度唔得咪再搬咯，移民第度。即係其實如果你可以咁嘅，怕咩啫？驚咩啫？真係冇嘢要驚咯。咁如果你一定要有層樓嘅，其實你深烤都係有種咁樣嘅心態，我一定要生就有層樓，死就要土葬咁，然後即係一路係有個位個霸住，我嗰種嘅霸佔嘅心態。但係呢個 anchor 又即係調翻轉，全球都有喎，唔止香港㗎，甚至乎英國都係。英國啲祖產好多都係樓嚟㗎嘛，所以點解其實樓房英國都唔平㗎嘛？其實即係某程度上係有就好過冇。咁你老實講，全世界政府霸地盤，咁即係政權 power 都係建基於你霸幾多地盤啫。呢個我冇反對嘅。不過當你冇嘅時候，又係咪咁大問題咧？嗰個即係香港嘅太奇，即係譬如你英國咁假設，咁有樓梗係好啦，咁但係即係冇樓，你都可以用一個我相信啊，即係 average 嘅人工 average 嘅屋租遠啲，咁可能你都會有一個地方咁。但係可能香港實在個樓價實在即係太恐怖啦，即係你上唔到車嗰個機會成本實在太大啦。即係如果你知道的話，係嘛？咁呢樣嘢就劃分。咁而家又跌得太恐怖啫。係，所以咁嗱，即係。
我意思即係話，譬如話，但係10年前唔係㗎，10年即係我哋即係阿馮，可能如果喺佢嗰個年紀諗住翻工買樓個年代咧，係要唔食唔住唔結婚，然後要好煩先至可以買到樓㗎嘛，仲要係即係犧牲咗成年人生、世人生先至。如果你興嗰代人，假設你一年係真係唔食唔瞓，你係可以上到車嘅話，喂，咁你10年8年之後，即係講緊嗱，我畢業就因為時期好重要嘅，OK 嗱，即係我畢業係差唔多20年前，咁都仲有10年嗰個咁嘅升幅喎。係嘛？都係令到你上到車喎。咁你話呢5、6年就梗係。其實你畢業嗰陣時都唔係好差，都買到嘅。買到，絕對買到。所以我馮志正畢業嗰陣時都勉強得，再遲啲就問啲。反正你都係咁啱嗰幾年啫。DeepSeek 嘅冒起，特朗普嘅關稅，中美科技戰，係引爆科技股泡沫，定係投資未來 AI 嘅機會呢？ AI BB 班節錄超過2小時嘅節目內容，博通、Marvell、AMD、Palantir、Intel、ASML 6隻晶片半導體科技股嘅分析研究。想知道我哋點樣拆解呢幾間公司嘅發展同埋走向 ？AI BB 班喺財富 BB 班同埋 CC 工作室嘅 Patreon 同步上架，馬上訂購，多謝支持。今日開始理財投資。大家好，我係 Kelvin。想收看最新關於理財投資嘅資訊，記得訂閱財富 BB 班 YouTube Channel。2024台灣大選經已曲終人散，但台灣新一輪嘅政治角力只係啱啱開始。喺3黨不過半嘅立法院，3個黨派點樣爭取最大利益？點樣部署2年後嘅9合1大選，甚至下一屆嘅總統大選？CC 工作室全新節目系列《台灣新政局》正式推出 ，Patreon 及 YouTube 會員獨家優先收看，敬請留意，多謝支持。即係我畢業係差唔多20年前，咁都仲有10年嗰個咁嘅升幅喎，係嘛？都係令到你上到車喎。咁你話呢5、6年就梗係。其實你畢業嗰陣時都唔係好差，都買到嘅。買到，絕對買到。所以我馮志正畢業嗰陣時都勉強得，再遲啲就問啲。反正你都係咁啱嗰幾年啫。不過好衰唔衰人就係嗰幾年你又要趕住要結婚，趕住要生仔，即係啱啱喺嗰幾年要做晒呢啲嘢。咁啱撞住嗰幾年係個樓價好高，咁就唔係咁我都唔怕講㗎。所以其實我都要好難，都用好多揾咗好兜咗好多路先克服到我當時又冇買樓咯。其實因為橫睇掂睇你都係笨咗噶嘛，笨焦咗噶嘛。講真嘅喎，係咪先？邊使咁辛苦呢？嗰時如果你買咗樓的話，係咪？即係當然 assume 你呢幾年買得翻出去啦，咁樣。咁個 point 又係你出嚟嗰下買到先得㗎。即係當時我哋出嚟嗰陣時，好多人都係個首期嗰度棘住啫嘛。唔係話嗰時首期同而家就爭好遠咯。唔係同埋嗰時唔係我assume 係買到先啦。唔係你真係好夠早先得，你真係差唔多金融海嘯打上之前嗰陣。係啊，我就金融海嘯打上啊嘛。我哋嗰代都係，即係我嗰代畢業係即係一個 normal 嘅工都係有機會買到。嗱，唔係你啊早過我喎，你啊早過我喎，我讀完 PhD 係啱沙士喎。我04，差唔多。邊有嘢做啊？冇嘢做嗰陣都係喂，但係嗰幾年之後，即係冇嘢做點供樓？當然啦。但係我講即係譬如嗰幾年，等你儲得到錢，可以供樓嘅時候，個樓價上咗嚟，好多人都面對緊差唔多問題。都係嘅。但係我意思即係話，即係你如果你拼死全力，我誓要買樓，係咪？我乜嘢使費都唔去，唔食唔瞓嘅話，咁係都有機會噶嘛？即係講真，我沙士之後嗰幾年，勞到好辛苦咯，好似做奴隸咁。唔係，係啦，冇錯，係啦。但喂，你做幾年奴隸？你之後你就個樓價升，喂，講緊個樓價升得好誇張，講緊係可能升2倍3倍，講緊係1000萬幾百萬嗰個 level 喎。嗱，弊在你回帶翻去2019年嗰陣時都有啲人咁睇喎。係咁啊，係。咪啦，嗰陣時就好似做幾年奴隸，啱啱2021年就買咗。係。咪咁就可以做多幾年奴隸啦。所以唔係即係所以唔止多幾年。但嗰段時間即係有段時間我就做都咁我其實性格問題啦，即係啲嘢唔係好中意做咧，我就做得唔係咁好嘅 OK 咁樣。咁所以調翻轉嚟講，咪就係都係 keep 住做啲自己會有啲中意，譬如網台咁樣啦。去到某一個位，我終於都發覺到，原來做網台係有機會，你都可以變成一個 career 嘅話咧，咁我就舒服就釋然咗啦。
即係我就即係認睇翻呢本書就係話，即係我唔係好神聖地就係話有錢冇意思，唔係嗰樣嘢。但係我揾唔到嘛，我又冇買到樓啦，我又冇買樓，我又唔係做得好成功喺金融業嗰度咁樣。咁但係唔緊要，即係起碼而家我係要揾到回憶，揾到錢咁樣。咁而家問翻你轉頭，買樓緊要啲，定係做你想做嘅嘢緊要啲？哇！咁你二揀一，梗係 why not both 啦？唔係一時後揀，但係又有時間機會。唔係時候我梗係買樓啦。你做咗樓奴嘅時候，你就可能做唔到你想做嘅嘢。咁啊係。你做咗你想做嘅嘢，都有道理。可能唔緊買樓。係嘅，即係冇諗翻轉頭嘅，都啱嘅。OK。但呢個我哋咁樣諗嘅時候咧，會唔會可以加多個 dimension 落去，就係買第一層樓同埋即係或者一個屋企啦，買一層樓同埋買第二層樓嘅分別啦。香港人嗰種咧買樓嘅習慣唔係買一層樓嘅情況啊嘛，即係你話我哋話要有個家要住咁 OK 啊，咁咪即係可能你死慳死抵都揾一個屋企可以住先咁樣。但係買第一層樓嗰啲咧就驚俾業主加租，驚冇地方住，驚要瞓街。但係其實有幾多人真係話因為加租加到要瞓街？我相信唔太多。買第二層樓嗰啲咧就驚自己話退休，我冇收入咯，要被動收入去收租喎。你講嚟講去都係嗰啲恐懼啫嘛，即係嗰種不穩嘅承受唔到嗰種不確定。係。咁所以我覺得係咪買第二層樓嗰啲，即係而家唔係話佢啱唔啱啦，只不過就係話原來係當其時我哋嘅可能投資冇乜好選擇，或者因為我哋唯一認識可以好好地穩健嘅投資，其實只有當你未識買美股嘅時候咧，咁就的確係真係冇乜選擇。喺香港嚟講，買嚟買去，你都恒生指數20幾年都係咁上下。買多咗，恒生指數多咗好多。你今日有 level 差唔多嘛？你多咗好多就咁我爭啲水平都咁上下。我爭啲爆啲 number 出嚟，唔講得。今年咁多，你講得，我唔答得啫。你可以講。係咩？今年多咗好多 IPO。你冇掛牌，我有掛牌啊嘛，我唔答得你。OK。你講個不確定性咧，都係即係不確定性。近排曾經咪好 hit 嗰個所謂嘅財富自由呢個咁嘅熱潮嘅，哇！真係人都 fire， 即係 fire 到即係一 test 都係 fire。而家又靜咗啦，而家好感覺上好似少咗人講呢樣嘢。大家對呢樣嘢嘅估計其實冇得計咯，估就估到離晒譜咯，人算不如天算咯，財務自由。首先有好多人都唔知自己幾支瓜，你有時以為自己有幾多年，跟住冇耐之後，生嘢喎，咁即係有啊！我哋身邊有啲咁嘅人，有好多人以為我買一層樓咁就自由啦，自咩有？跟住樓價跌咗30%。係啊，完全唔自由，即係你有咗啲嘢，你過多幾年，你就算諗翻再好幾年之前啦，你鬼諗到2019打後香港會變成咁樣，好多人諗唔到。係。你完全成個局你係掌握唔到嘅時候，咁你所謂嘅咩計劃10年、20年、30年退休，其實某程度上都係多餘。即係呢本書教你嘅就係有時你睇咁遠，不如睇翻你而家要做嘅嘢，實際啲咯。唔係，我覺得有個要俾自己一個 safety net 啫，呢個都冇衝突嘅。即係譬如你有啲儲蓄，係咪？你有啲保險，咁呢個都好合理嘅。只不過就係話另一邊啦，嗱，即係我哋補咗底啦，係咪？得你揾錢嗰條巴，你係想去到幾盡咧？咁原來好多人都係越多越好呢樣嘢，但其實原來唔係嘅。即係原來佢本書就話唔係喎。其實好多時候你揾到咁盡，你不如就可能犧牲少少揾錢嘅可能性，但係換取一啲可能你終生都會記得嘅回憶。咁呢個就好睇自己嗰個，即係你中意啲乜嘢咯。即係再靚啲講，就你嘅夢想係咩啦咁樣。咁可能博士係呢我話如果有個 trade 佢有個表個 trade off 真係幾好嘅，就係個時間個錢你一路隨住年紀增加。其實你識唔識揾錢都好啊，你一路做咁多年人，做咗幾廿年人，你點都剩到啲錢嘅，錢一路儲，但係時間一路少，健康一路跌，呢個係真嘅。其實慢慢你要平衡下你嘅組合啊，你嘅組合要多翻少少喺嗰個時間嗰度，點樣用你嘅時間，點樣保持你嘅健康，即係健康其實都係時間啦。你健康嘅話，你嘅時間會耐啲啦。你有時間冇錢使，其實有錢冇時間使冇意思。咁所以其實去到咁上下，通常人講財務自由嘅就係 exactly 30-40歲嘅時候，你人生可能行咗1/3至1半左右。嗰啲年歲，咁你喺嗰啲年歲其實就應該係諗你平衡你嘅組合啦。但係你去到呢度咧，我哋有另一個即係
現實生活嘅 scenario 咧，我哋早幾年成日都講嘅，就係、我哋叫做話揾埋最後一嚿啊嘛。基於可能好多香港人，如果有陣時想移民嘅時候，就成日都問一個問題。我唔 buy 呢句嘅咩揾埋最後一嚿咧。你一日唔死，你一日有 market open 嘅就唔使揾埋最後一嚿。而家講緊納指就嚟24.7，英國嘅股市都就24.7。你一日唔死啊，有得炒啊！揾埋唔係，但係揾埋就係嗰句咧，佢有個 geographical 嘅 boundary 嘅。佢話揾埋喺香港揾埋最後嗰嚿，咁跟住就走啦咁樣。咁但係呢大氣啦！你去到邊度都要交稅，你以為揾住香港嘅搬嚟就唔使交嘅，搬唔因為香港低稅啊嘛，嘅。即係嗱冇錯啦，因為搬嚟即係有啲對於高薪嘅人嚟講，佢搬嚟香港個機會成本太高啊嘛，即係佢揾咁多，仲要俾咁低稅，相對上係咪？一去到第啲地方，可能揾少啲又交多啲稅啊嘛。咁就好，你識得有少少財技，揾啲會計師教下你啦，擺喺呢度，擺喺嗰度，咁啊啲稅可以平少少嘅。你啲有濕稅嘅。唔係你講呢本書嘛？我哋梗係唔係搬去財 tax 呢個嗰邊，我哋都係人生意義啊嘛。嗰個人生意義，如果你甚至乎擺埋好多喺香港做商界揾錢，即係做老闆嗰班咧，就會覺得香港仲可以揾到少錢啦，不如間公司唔好執住，咁啊揾埋最後先夠先走。咁然之後嗰個俾人 challenge 嗰個位喺邊度咧？就係頭先同你講嗰個情況一樣啦，就係你揾埋最後一嚿條 curve 咧，其實係我當你係線性向下落咁樣都好啊。你揾唔到一個 critical point，你係要突然間究竟邊一個時候就係嗰邊換來的回憶更加之多啦，然後呢邊就叫做即係而家好似收入跌咗一半咯喎，咁都叫做揾埋最後一嚿啦。咁所以你呢個位係發覺 balance 唔到啊。最後我記得可能時你咁樣講緊同你買嗰啲 QQQ 幾時 take off 一樣，即係 take off。不過其實同幾時係啊，即係同幾時食股係有個異曲同工之妙嘅。即係你即係揸住隻股票係啊，佢幾時即係如果你喺香港嘅幾時食咧咁樣樣。係嘛？即係又驚之後食唔到，係嘛？即係買咗之後，其實呢啲隨心啦，夠咪算咯。唔係啊，呢個就難啦。你條 function 呢個就最難，隨心就係最 random，你明唔明？唔係你最好有個經濟佬，夠啊，即係 turning point 啊嘛。到邊個位？係啦，即係唔係咁樣嘅，呢個睇你自己噶嘛，食幾飽。有時呢啲 optimization 唔係淨係 external constraint 嘛，你 subjective 嗰個。我覺得再容易明啲，譬如話一間開 cafe，你開幾多日工？嗱呢個就好易理解啦。香港人嘅7日啦，唔使講嘢，係咪先？最好1至日24小時狂有喂鋪就租咗㗎啦，我梗係做係咁做生意啦咁樣。OK， 咁但係就係我哋都可能有個位就做到5日頂唔順啦咁樣。嗱呢本書就話唔係喎，可能你不如做3日。係嘛？剩翻2日啊！有2日係會俾自己係啦，同陪屋企人啊，係健康，話做運動做健康啊，係咪？即係整個心靈之旅啊咁樣嚇。咁究竟每人嗰邊日同埋真係假設你犧牲1-2日揾錢去做嘢，嗰個做咩咧就唔同啦。呢個就記得。其實有時唔需要做咁多日嘅，你間 cafe 啲嘢好食好飲，人哋自然會嚟。你咁今日唔開檔啊，聽日先嚟啦咁樣，哇！如果我幾唔開心啊？點解你硬係即係好似我哋節目咁樣係嘛？一個禮拜做一次，做一個次你唔得閒咪就再疏啲咯。係咩？或者一個鐘多一陣 cut 到9個字啦，即係其實可以嘅。物以罕為貴啊嘛，有時唔係你拉到盡或者做最多咁就等於揾最多嘅，唔係嘅。點解你會諗到佢內卷呢？好似隱然會引到去內卷呢個 topic 嘅？唔係，但係我覺得唔單止係內卷問題，你見到嗰個界線，我覺得有趣添喎。嗱，譬如話翻工究竟係咪要翻足5日啦，先至係最 optimal？咁我哋又要揾條數嚟計啦。咁同埋頭先你講揾埋最後一嚿，亦都唔係啊！你憑感覺啦，你翻到你覺得唔攰就 OK。你翻5日冇問題嘅。如果你翻1日都攰喎，朝9晚真係5點鐘放到工嘅，其實 OK 嘅5日都。你而家你翻工都唔係朝9晚5嘅，即係8點就要翻到去，跟住夜晚可能8、9點先走。咁唔係。咁你講你翻3日4日你都攰啦，係咪？你翻到你攰啦，你覺得 fatigue 啊頂唔順啦，咁其實應該就夠嘅。你個身體好誠實嘅，會話俾你聽嘅。呢個叫做 optimization 嘅時候咧，我哋係變咗係我哋從我哋嗰個 negative feedback 俾個 optimization 出嚟啊嘛，就係我翻工翻到攰，翻到病，翻到殘，跟住我就決定減少翻工。呢個比較負面啲嘅，呢個又係啊。但係有冇個正面啲嘅講法就係喂，我可唔可以大概知道嗱？如果我放2日假，其實我係開心過我翻即係譬如博士你做咁多節目，你突然間你唔使咁樣㗎。Mark 會話俾你知，講真，如果你翻工翻到攰，你啲同事都喺度呻啊，成 team 人一齊喺度鬧緊公司嘅，咁講真間公司真係有問題喎，係咪先？
咁但係用呢個講法嘅話，分分鐘可能我哋得出嚟嘅結論有趣喎，亦都解釋咗點解躺平喎。因為可能翻工翻2日，跟住其實你又夠食啲嘢 OK，然後有3日時間，其實你就即都叫生活還好。更重要嘅係你，如果你由2日翻到3日，其實你未必人工多咗好多，又或係躺平㗎。係啦。咁即係你等你其共產黨一樣躺緊平啫嘛。係咩？你俾美國撳住嚟打關稅，狂加你關稅，加到你根本禁運出唔到口，佢咪躺平咯，一樣啫嘛，冇分別㗎。佢呢啲咪叫躺？呢個人性嚟㗎，係咁嘅。唔係佢冇，我哋琴日同阿 Jackie 節目講咗，因為習主席咧就叫大家唔好再盲目咁樣投資 AI 嘅嚇，咁即係話太進取啦嚇，你哋咁佢唔係叫大家躺平，即係叫大家醒目啲嚇，即係唔好全部一窩蜂，阿豬阿狗全部都搞 AI，咁樣唔係好掂嘅，即係咁樣。所有嘢 over 都係唔掂噶啦，你而家盲目搞 AI 咪即大練過。喂，但博士你50年前一樣。喂，咁嗱你做你成日都咁勤力啦，你又讀書啊，又做咁多節目啦，即係你點樣去？你會唔會自己衡量一個位就話我真係你有冇特別留翻一兩？你舒服係最緊要。如果你讀書你覺得舒服嘅，你睇完唔覺得攰嘅，你睇完覺得話真係有得着嘅，其實冇嘢。你跟住覺得係 leisure 嘅，咁啊係，你都唔係覺得做緊嘢。係咪先？你自己個感覺好緊要嘅。譬如做節目一樣啫嘛。如果講嚟講去，重複講嚟講去，講到厭啊，講到謝啊，講到自己唔想聽嘅，自己都唔想講嘅，咁你咪唔好做咯。呢個係有個位去到你自己有個問翻你自己。你好清楚嘅，我諗你無論揾錢啊，做任何嘢都係去到一個 optimal 嘅位，其實 optimal 就係中庸之道，夠就得。太多太盡，你而家睇就覺得啊好啊，揾好多錢，但係你事後睇可能覺得未必最好嘅。可能有嗱呢個就係平衡工作同埋揾錢之間啦。咁但係譬如話嗰本書講即係錢去揾一啲 memories 咁樣，即係對博士嚟講有啲咩 memories 係俾你好多 dividend 嘅，係屋企人啦，定係學？即係突然間哇諗通咗一個大理論啦。咁或者我又同佢唔同啦，佢就可能一定要有啲點可能坐下熱氣球啊、跳傘啊，即係嗰啲先叫 memory。咁其實又唔使嘅喎，人追求嘅嘢唔同嘅喎。譬如你追求一啲可能日常嘅生活嘅點滴，你每一日都過得好，每一日同你身邊嘅人、同你嘅工作、同各樣嘢嘅關係和諧嘅。有一個叫做穩妥嘅，有一個叫做間唔中可能有啲火花嘅。其實呢種咁樣嘅狀態已經係幾好嘅回憶嚟㗎咯。係咪真係要追求到我日日都要有放煙花咁先掂咧？我又覺得唔使咯。即係喂，但係如果我哋咁樣諗嘅話咧，咁即係好似買股票齋啫嘛，當然爆升。所以逢堂就好唔同啦。唔係 expect 日日爆升啊，大佬。你如果你譬如你坐呢隻股票，日日得閒升下啲，得閒升下啲，其實 O K 啦，收貨啦。即係我就 O K 嘅啦。博士比較長揸長線投資，因為逢堂就唔同嘅。我一日同你死過咯，咩啊？怕你啊？咁啊3倍都咩啊？咁樣咯。人生咁先係3倍啊！你想講咩，博士？馮同學，你有咩感想？唔係我頭先問咗，我想問就係話，如果我哋點解個作者會用熱氣球嗰啲做例子咧？因為感覺上都係使緊錢啊嘛，即係佢真係使緊錢換個 memory 出嚟。但係博士講嗰啲話leisure 啊、睇書啊、輕輕鬆鬆過人生啊都可以嘅話咧，咁啊調翻轉可能去到現時個問題，你遷就到唔使使咁多錢，其實就調轉頭你唔使做奴隸揾太多嘅錢。咁呢個又係而家啲細路躺平嗰個咁嘅現象，跟住你又話佢唔掂啊唔掂，其實大家人各有志啫。如果佢本身個人生唔係追求都要坐火箭啊坐 SpaceX 嘅，咁唔使好多錢啫喎，講真。咁呢個同埋年青人又要分地區嘅，即係我成日都覺得，即係你俾唔到個年青人有感覺係我可以有個目標嚇，工作多啲都會揾到個希望嘅話，咁你唔怪得佢係咩噶嘛？即係譬如，即係我同博士嗰個年，即係我哋都見識過80、90年代，喂嗰個係個人一畢業就諗住發達噶嘛，係咪先？即係係嘛？而家冇人講發達呢兩字喎，我即係呢。但係社會氣氛亦都好緊要。如果我一畢業就要諗住發達，通脹好勁，啲樓價砰砰聲咁升，你又個個執輸行頭，個個要搶住去揾錢啊，即係好似搶咁啊揾。係啊。但係當個社會唔係咁嘅時候，嗱你譬如變咗去日本咁樣，英國都係啦，所有嘢好 stable 嘅，好穩定嘅，咁你又有冇必要去不停咁樣追逐瘋狂揾錢咧？當然你都係首富，但係當你係首富嘅時候，其他人個個都係過緊一啲好單調、好悠閒嘅生活嘅時候，你呢個首富
冇咩咁值得炫耀喎。係即係你都翻轉頭問下自己，當個個都生活幾 OK 嘅時候，你又好忙係咁揾錢，揾咁多錢嚟做咩咧？究竟？所以我認為咧，即係我就正面認為咧，即係譬如外國嗰條 function 咧，係創造價值同埋唔好話創造價值先有錢，或者創造價值同埋錢係 parallel 嘅。即係譬如你 Jeff Bezos 咁樣，佢喂我整個 Blue Origin，我就係想上太空咯。係咪即係咁？你可以話你咁有錢咁乜都得啦，唔係喎。但係有咁講喎，其實佢當初開 Amazon 嘅時候都係好有理念嘅，佢間都係咁樣樣嘅。即係當佢揾到錢嘅時候啦，佢唔會繼續話等我擁有晒全部嘅買晒全部嘅地咁樣樣。佢又唔係喎，我係要你而家講緊唔止佢嗰啲Elon Musk 嗰啲，冚唪本身都係先有啲嘢想做在先嘅，喺個腦海度有一個諗法，有啲嘢想 work out，咁然後錢係 side product 嚟嘅。同意，我都覺得同意，係啊。你阿馮同學，所以我一開始咧，由我當年去做分析啦，去寫嘢啦，而家做節目都係，我係諗通呢個世界，我睇通好多嘢，呢個先係我目標。講俾你聽，我咧做變成一個節目係 side product 嚟嘅。純粹興趣，順便賺下錢冇乜所謂。純粹興趣啫，揾錢嚇，即係唔係你。唔係你咁樣先做得舒服，做得過癮，做得耐嘅。咁先 come low。如果唔係嘅話，你下我成日去度下，今日有咩題目咧？點樣嘅題目要最多人睇咧？點樣我哋賺最多嘅錢咧？跟住我再點樣去賣咩廣告咧？你如果下要咁樣度嘅話，你好辛苦。你做好一樣嘢，你認真去做好佢，咁你自然有人睇㗎啦，啲錢自然會嚟嘅。咁所以在博士，如果就算有時間有資源咧，你都寧願再讀多個學位，即係可能係咁樣樣，即係你就覺得你係你最開心、最充實。如果讀唔讀學位都冇乜所謂啦，講真，而家都夠數啦。即係同埋我係對個世界嘅了解，唔係讀就即係有人幫下手啦，即係等啲嘢入得快少少啦。咁但係其實唔讀你俾本書我睇，我要學一樣嘢，我自己搞掂啦，我唔使揾人係咪？即係今時今日，即係以我嘅造詣應該做得到啦。咁即係如果你係對呢個世界有興趣，有啲想知想學或者想做出嚟嘅，其實應該要做咗佢。咁有咩？但頭先我好想問，我正想講咧，就係話頭先你講話做呢個價值嘅時候咧，其實我係有個擔心嘅喎，就係頭先嗰堆創價嘅行為咧，即係創造價值嘅行為咧，係冇乜邊嘢呢樣嘢係真係需要揾錢嘅啫。咁但係會唔會某程度上都解釋咗一樣嘢咧？就係美國而家成日講緊話，喂，個消費指數好高啦，經常過度消費啦，食好多嘢啦，食到個肥肥臃腫啦。咁然後特朗普無端噏咗句㗎嘛，就係其實都唔使食咁多嘢嘅啫。會唔會其實我哋某程度上係唔覺意過度消費咗嘅咧？即係尤其是啲第一世界係過度咗㗎。你不停咁追求嗰種即係無限嘅煙跟住 out 咁去，唔止過度消費啊！嗱，你美國人嗰啲咁嘅身形過度咁食嘢啦，你睇下美國買嘢過度咁買嘢啦，中國過度瘋狂咁生產啦，嗰啲電動車啦，即係你大家都 over 晒，根本唔需要咁多㗎。你應該要體現嘅價值就喺每一樣產品，佢點樣去提升佢個功能，點樣去 automate 嗰樣嘢，點樣有更多嘅 AI 元素，你咁樣提升嘅價值先係正嘢啊嘛，唔係過度啊嘛。即係譬如我哋嘅人生咁，我哋做好嘅節目就係唔係喺度拉長嘅節目，將 KFC 變成1個鐘啦、10個鐘啦、100個鐘，唔係咁樣啊嘛。你係令佢個 quality 提升，令個質度提升。譬如我哋睇書咁講，唔係一味鬥多學位，唔需要鬥多啊。但係你睇得好。思考得好，咁你做嗰個台出嚟，你而家你兩個都做緊網台啊，嗰個台係要做一個質素高，唔係一味去鬥多鬥大鬥賺錢，即係嗱，我嘅諗法，你哋點諗我唔知。我哋好明顯，我哋都唔係鬥 view 數多嘅，以講 view 數最多嘅台都唔係我哋呢一啲啦，即係一定係啲好，你淨係講玩瑜伽已經多 view 過我哋好多啦。你做一樣你覺得好，你做一樣你覺得好嘅嘢，咁呢個咪已經係你搞到一個好好嘅網台，已經喺你嘅人生留下一個好好嘅記憶。啱啊！喺好多人眼中都留下一個好嘅記憶，咁呢個咪更加重要，係咪？啱啊！但係去到呢一度咧，我哋即係翻去個經濟問嗰個問題咧，就係我哋永遠計條數咧，使錢 in and out，然後谷大咗個經濟，呢個我哋計到 project 到出嚟嘅嘢嚟喎。但係如果我哋當啦，原來我哋人生係要唔需要咁多 over projection，唔需要 over consumption 嘅，唔需要 over spend 嘅，我哋喺慢慢邁向 quality 咯，咁有乜問題啫？咁咪好似日本啦，好似北歐咁咯。你論經濟價值，論 GDP 唔高㗎，冚唪唥都有高增長啫，通脹都唔高啊，冚唪唥低通脹啊，低通脹低人口增長低 GDP 增長冇問題，人哋生活好好。
但我其實應該係邁向嗰個方向嘛，唔係咩？但我哋用邊一個制衡方法去到嗰個 optimization 啊？因為如果我哋單純用經濟發展咧，個 optimization 係唔會去到。你唔係要制衡佢去 optimize 呢樣嘢。如果佢係班友係諗得通嘅，佢文字係開嘅，佢其實慢慢會邁向嗰個方向。你而家美國佬呢種咁樣嘅，即係佢係好勁，但係佢都未高到去到呢個地步咯。佢未高到去到呢度睇到有啲嘢係咪 sustainable？ 你諗下佢而家佢咁樣買嘢係唔 sustainable？ 佢個政府咁樣借債係唔 sustainable？ 佢咁樣特朗普瘋狂咁樣去夾聯儲嗰減息係唔 sustainable 嘅。你有好多嘢係唔 sustainable 嘅。你咁個無限膨脹咁樣嘅擴張係唔 sustainable 嘅。你追求3% GDP 增長無限落去係唔 sustainable。所以啲人咧一講到話咁樣肥落去，成個美國嗰個健康係唔 sustainable，乜嘢都唔 sustainable 嘅時候，你諗下你 run 得好嘅一個國家係長做長有啊嘛，一盤生意係長做長有，講緊係長做長有，唔係講下呢下攞晒。即係如果你民主選舉有啲問題，我做4年總統，我就知4年做盡佢咯，跟住喺4年話知佢咧，即係好多人都係咁諗嘢。但係如果你喺一個文字開嘅地方，唔係咁諗嘢。所以而家講緊譬如文字或者人，所以個 humanity 或者個文明咧，大家講嚟講去咧，都唔係講我哋 GDP 最勁嗰啲國家，即係起碼唔係即係 total 啦，講 per capita 都好高。我講緊咩咧？就係通常都係講北歐嗰幾個國家噶嘛。所以其實咧，我哋再做呢個題目咧，我哋就一齊都做少啲節目，我哋3個一齊去北歐一轉。躺平唔係躺平，都可以㗎。去北歐躺平，係咪先？冰島嗰度，你問下邊邊個留言贊助？去北歐係啊，講真㗎，你講完之後，你着數最多喎，你過嚟北歐最遠喎，我哋去北歐平好多喎，咯，係咪先？嗱，即係我犧牲少少，係啦。咁你想點啊？你係咪想去大陸嗰度行一轉？唔係，都可以。咁啊陪你，你去東北行一轉，我哋咁啊近佢一邊。揀個國家有5個俾大家揀嚇。OK， 揀一個，我哋就喺嗰度體驗下人生嘅道理，同埋做翻就北歐經濟 KFC 掂晒。係啦。跟住就冇錢就去咗北韓，3條友喺北韓做北韓 KFC。喂，幾個經濟好我唔覺得去北韓好平咯，講真。係啊，咁啊係啊，即係你有方法你可以提出嘅，係咪先？即係點樣去北韓係嘛？但係就我哋正常又咪諗唔到點去北韓咯。乜挪威，因為挪威就可以譬如研究下啲三文魚啲經濟啊嘛。我哋再嗱經濟佬都係實地去挪威，我早排先去。係咩？正唔正啊？呢舊年係正唔正啊？有冇普普通通？係咩？啲三文魚冇相中咁。哦，咁樣 OK， 我哋嗱 cross 咗啦，撈下啦。唔去挪威、丹麥、芬蘭、丹麥都去過，唔知都係 OK。芬蘭可以 Nokia 經濟學，我哋可以研究下。嗱 Nokia 冇人 OK， 瑞典宜家經濟學 OK。講真，呢4度咧最靚係瑞典，就瑞典啦，掂晒。我哋努力工作就係為咗有一日，我哋3個喺瑞典度做宜家，喺瑞典嘅宜家做經濟 KFC， 哇！真係最又冇我3個，我以為你走去攞諾貝爾啊，3條諾貝爾得你2個最有機會啦。啊，你2個都博士級去，然後你都得博士去，我又唔覺得喎，我反而覺得你最有機會啊，攞和平獎。馮同學係嘛？係啊，冇啦，攞和平獎啲下場都唔係咁好。我同阿馮都係去翻 IKEA 坐低做一集節目算啦。係啊，OK， 好啦，嗱咁啊呢本書咧就即係呢，我覺得都幾好嘅，即係睇下呢啲講下唔同書嘅影片啦。咁啊，如果大家有啲咩書覺得得意咧，所以我哋點評一下咧，都係留喺 comment 嗰度嚇。感謝大家，咁啊令到我哋就真係工作於娛樂啊！多謝各位網友支持嘅。咁啊，下個星期又睇我哋講啲咩話題啦。好多謝大家收看經濟 KFC，仲有冇補充啊？大家人生意義冇補充 ？OK， 好，對博士嚟講就最開心、最有意義就係收工。OK， 下一個，拜拜。喂，今日節目咁快又睇完，聽日先有最新一集，點等啊？世界末日啦！即刻加入我哋 CC 工作室嘅 Patreon 會員，星期1至5每日多一條片睇，甚至更多。最低消費每月美金5蚊，3個級別，細火5蚊，中火10蚊，大火20蚊。究竟有咩分別？登入我哋嘅 Patreon 網站就會解釋俾你聽噶啦。即刻加入，收看我哋嘅 Patreon 特別內容。節目見啦，拜拜。2024台灣大選經已曲終人散，但台灣新一輪嘅政治角力只係啱啱開始。喺3黨不過半嘅立法院，3個黨派點樣爭取最大利益？點樣部署2年後嘅9合1大選，甚至下一屆嘅總統大選？CC 工作室全新節目系列
台灣新政局正式推出 Patreon 及 YouTube 會員獨家優先收看，敬請留意，多謝支持。